放鬆啲啦，企直身，望遠少少，啱啦，靚啊！咁樣得唔得啊？感覺 OK 喎。好，放鬆啲，當平時行街咁，啱啦。慢慢行過嚟，先望地下，好，再望我，靚啊！側少少身啊，對腳交叉少少，靚啊！呢個好自然。慢慢轉一圈，好，靚啊！好正。右手放落大髀，輕輕就得啦。手指自然啲，望實鏡頭，好，呢個眼神好正 ，keep 住。係咁 feel。一隻手插袋就夠啦，係咁啱啦，好型啊！呢個 feel 幾好。你今日狀態好好喎。係咩？可能影得好啫。停一停，轉頭望我 ，perfect 啊呢下。係咁樣，幾有 feel 喎。身微微轉咗，就係呢個角度，眼神 soft 啲，好似諗緊嘢咁。perfect 啊 ，keep 住，笑一笑 ，perfect 啊，呢個啱啱好，頭耷低少少啦，冇太多啊。你試下放鬆啲，當我唔存在。咁會更加自然啊。係，就係呢種感覺啦。側少少身啦，交叉腳，好靚啊！好，慢慢撥下頭髮，靚啊，好自然。轉側面啦，呢個輪廓好靚啊，點啊？手指放鬆啲，好靚 ，keep 住啊！好，慢慢望過嚟，笑下，靚啊！停一停，轉頭望我 ，perfect 啊呢下。幾有 feel 喎。好，放鬆啲，唔好望我，自然啲就得啦。靠住牆啦，型啊！呢個好有感覺啊！我都覺得幾型。好靚，再嚟一次啦！放鬆啲，慢慢拎起酒杯 ，perfect。坐低先，腳擺側少少，係啦，好舒服，啱啦。望鏡頭，唔好喐，開心啲，笑下，拎起酒杯，靚啊！嗰個身再近少少，好 perfect 啊！放低個杯之後，望住我笑一下，係咁啊，好靚！唔好望鏡頭，望窗出面啊！呢個角度你覺得點啊？靚啊，好有故事感 ，keep 住呢個 feel。你一陣慢慢行落嚟，然後望鏡頭。
一陣你望右手邊撥一撥頭髮，然後望我。